大家好，歡迎大家再次翻嚟我哋 Shining Consultant 嘅頻道，我係 Jeffrey。如果你係第一次嚟到我哋頻道嘅話呢，請記得首先撳個 like， 分享我哋嘅影片同埋打開你嘅小鈴鐺啊，好嗎？好，今日呢，我哋幫大家做一個分享嘅話題呢，就係關於我哋新山呢度呢，其實係有一個特區，就係叫做 Iskandar 特區嘅。咁好多人都聽過呢個特區咧，但係唔係好正式嘅了解我哋呢一個特區嘅一啲運作同埋一啲嘅設施，所以咧喺呢一集嘅節目入邊咧，就係幫大家分享我哋關於我哋 Iskandar 特區嘅一啲資訊啦。この番組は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今日我哋就做分享關於我哋馬來西亞嘅 Iskandar 啦。咁因為 Iskandar 咧，好多朋友都聽過呢一個機構或者呢個特區，但係實質嘅了解咧，可能資訊收到嘅係冇咁多嘅。所以今日咧就同大家做一個分享。因為其實 Iskandar 呢度咧吸引咗好多嘅嚟自外國嘅投資者譬如講我哋新加坡啦然後咧通過投資嘅時候咧，佢哋都係好多嘅措施咧獎勵吸引到好多嘅外國人咧移居嚟到馬來西亞嘅。譬如講咧，我哋嘅馬來西亞嘅第園家園嘅計劃啦，就吸引咗好多新加坡同埋好多住喺新加坡嘅外籍嘅人士申請咧，就係移居到我哋馬來西亞嘅。第二方面咧，就係關於我哋呢度嘅房產啦房產方面嘅話咧，即係佢嘅價錢咧係非常之吸引嘅。我哋都有一系列嘅影片嘅，關於我哋嘅 Iskandar 特區入邊嗰啲地產嘅項目啦，大家可以了解下，去睇下嘅。你可以一樣享受到好高質素嘅生活咧，但係咧佢嘅生活費咧其實係比較低好多嘅。尤其另一方面咧，就係關於我哋醫療方面啦就係呢幾個方面咧，真係吸引咗好多嘅外國人咧移居喺呢一個特區入邊㗎。我哋講到 Iskandar 咧，你一定要了解呢一個機構啦，就叫做 IRDA Iskandar Region Development Authority 啦。Iskandar Region Authority 咧就係中文名叫做 Iskandar 區藝發展局啦。所以如果係你有咩投資嘅項目，你想了解或者係你想申請一啲措施嘅話咧，你都可以就係諮詢我哋嘅 IRDA 嘅。咁 Iskandar 咧呢個名咧，其實就嚟自於我哋上一任已經駕崩咗嘅 Sultan Iskandar 啦咁一開始嘅時候咧 Iskandar 咧佢嘅名就叫做由南經濟特區，然後第二次咧就換名佢做 Iskandar 經濟特區嘅，然後最後咧就係正式命名為我哋嘅馬來西亞嘅 Iskandar。咁講下我哋嘅地理位置啦咁成個呢個特區咧，如果係你睇到個地圖上面咧馬來西亞就係喺右手邊啦，喺呢個箭頭指住呢一個地方，大家睇到啦，新加坡啦就係其實咧我哋 Iskandar 咧就係貼住我哋新加坡隔離嘅啫，就係隔一條橋咧，你就可以嚟到 Iskandar 啦。所以咧新加坡過嚟 Iskandar 嘅話咧，基本上咧如果係冇塞車嘅話，半粒鐘你又可以由新加坡嚟到我哋嘅 Iskandar 呢度。我哋嘅波落嚟嘅話咧，其實亦都係唔係好多時間，淨係需要3個小時嘅時間咧，嚟到我哋嘅Iskandar， 其實係非常非常之方便嘅。我哋下一個咧就係幫大家講下我哋 Iskandar 入邊咧，其實有分為5個旗艦區嘅，佢哋叫做 flagship 啦咁成個 Iskandar 咧，佢嘅面積咧係差唔多係2216平方公里咁大嘅。咁佢就分為東南西北4個唔同嘅呢個區藝啦第一咧就係我哋嘅中部啦，就係我哋新山嘅呢個市中心。咁第二個區咧就係我哋嘅 Iskandar 公主城啦就喺我哋嘅西區啦C 區咧就喺我哋嘅西邊嘅。我哋嘅 D 區就係我哋嘅東部門口發展，然後咧最後一個就係我哋嘅 E 區，就係喺我哋 Senai 同埋 Skudai。第一個區咧就係我哋嘅旗艦 A 區，就係喺我哋嘅南部啦，佢哋叫做 Flagship A 啦。
就基本上咧就係分為金融、文化同埋城市發展啦嚇。咁第一當然啦，你睇到好多嘅主要嘅銀行，佢嘅總公司都會喺我哋新山嘅市區入邊。然後咧當然咧，我哋嘅呢個政府發展中心、我哋嘅市政局、市政廳同埋我哋嘅聯邦大廈咧，都係喺我哋新山嘅市中心入邊。旗艦 B 區咧就係喺我哋嘅西部嘅，就叫做 Nusa Jaya 啦。佢哋英文咧就叫做 Flagship B 啦啊，大家會睇到地圖呢度啦。個 Nusa Jaya 咧就係我哋嘅行政中心啦 Kota Iskandar 啦，我哋嘅教育啦、醫療啦、娛樂、休閒同埋旅遊都係喺我哋嘅區㗎。咁當然啦，第一個咧就係我哋嘅 Kota Iskandar 啦嚇，我哋柔佛州嘅行政中心，我哋嘅州議會都係喺我哋 Kota Iskandar 呢一邊。我哋呢度咧仲有我哋嘅 Edu City 啦，就係我哋教育城市，都係喺 B 區入邊。仲有醫療中心啦啊！我提一提嘅咧就係呢個 Glen Eagles Hospital 咧，就係嚟自我哋新加坡嘅一個非常出名嘅一個醫療機構嚟㗎。接落嚟咧，我哋仲有 Puteri Harbour 啊 ，Puteri Harbour 咧都係一個最新嘅景點啊。最後一個咧，當然啦，大家好知道嘅呢個 Legoland 啦啊，樂高樂園咧都係喺我哋嘅呢個 Nusa Jaya B 區㗎。我哋而家 B 區呢度咧最重要咧就係呢個 Edu City 啦。咁 Edu City 咧入邊有好多間國際知名嘅呢個大學同埋學院 Edu City 入邊嘅。包括咗英國嘅雷丁大學啦，英國嘅南安普敦大學啦，荷蘭嘅海事技術學院，英國 Newcastle University 同埋英國 Marlborough College 啊，呢幾間咧就係比較知名嘅一啲外國嘅大學同埋學院嘅。當然啦，我哋都有好多其他嘅教育機構咧喺我哋嘅 Edu City 入邊㗎。OK， 咁最後一個咧就係 Raffles University 啦啊，呢個咧就係一個非常出名嘅大學，都係喺 Edu City 入邊嘅。旗艦 C 區咧就係我哋西部啦嚇，就係呢個 Tanjung Pelepas Port 啦，就係一個港口嚟嘅。港口咧最主要都係物流啦同埋 free zone 啦啊。Port Tanjung Pelepas 咧就係最主要咧就負責出口咧嗰啲製造業嘅加工嘅物品啦，同埋入口嗰啲貨櫃就喺我哋嘅 PDP 啦啊。因為咧佢哋嘅 Port Tanjung Pelepas 隔離咧就係有呢一個 free zone 啦啊，然後佢有兩個免稅區嚟嘅，就係喺我哋嘅 Port Tanjung Pelepas 㗎。好，咁我哋嘅 D 區咧就係喺我哋柔佛州嘅東部啦啊，我哋新山嘅東部咧就係我哋巴斯古登嘅港口啦。咁呢個巴斯古登嘅港口咧，最主要咧就係物流、製造業同埋我哋嘅石油化工嘅產品啦啊。你會睇到啦，我哋咧就有一個 Johor Port 啦啊，就係喺我哋嘅呢個東面呢度啦啊。咁呢個 Johor Port 咧最主要咧佢就出口呢啲石油化工嘅呢啲產品喺我哋嘅D 區嘅。OK， 咁最後一個咧就係我哋嘅呢個 E 區啦嚇 ，E 區咧就係喺我哋由新山嘅北面啊，就係 Senai 同埋我哋 Skudai 噶啦。新山嘅國際機場咧就喺我哋嘅 E 區，好出名嘅呢個牌子咧 Dyson 嘅吸塵機咧，其實咧你睇佢而家好多係 Made in Malaysia 咧，就係喺我哋嘅 Senai 呢個工業區入邊㗎，所以呢度咧都有好多嘅高科技嘅一啲製造工廠咧。電視機投放機咧，都係喺我哋呢一個 Senai 同埋 Skudai 呢一個地方嘅。好，咁就係以上咧，就係幫大家分享一啲關於我哋 Iskandar 嘅一啲資訊啦。OK， 好，頭先咧已經幫大家做咗一啲關於我哋 Iskandar 區嘅一啲分享啦啊，所以咧希望呢啲資訊咧可以幫助到大家多啲了解關於我哋新山嘅呢個 Iskandar 特區嘅。好，如果同樣的有咩問題需要問嘅話，或者係想多啲了解嘅話咧，都歡迎大家咧可以WhatsApp 俾我哋嘅服務專線咧，我哋嘅服務專員咧就會解答你啲問題嘅，好嘛？所以咧最後記得一樣的分享我哋嘅影片 share 同埋打開你嘅小鈴鐺啦。所以我哋下一集節目我哋再見，拜拜。